咪 check one two 三，原來我哋24尾24七多嘅，有冇咁好氣？太耐冇見大家啦，但係點解今次要即刻開呢？即刻開，因為我哋啱啱兩個人咧，啱啱睇咗《風林火山》，係，但係分開睇嘅，分開睇嘅。我就上個星期日睇，你就一睇係咪 Monday 應該一定二啊？一啊？一啊？唔係，我係公眾假期嗰日睇啦。公眾假期嗰日睇，中秋即係2，係啦，星期。咁我睇完咧就好撚開心，我覺得好撚多嘅。係。咁我等埋你嘅，其實我成日想係咪咧？佢係咪認同啊？你明？如果唔係就好撚咪conflict，跟住我就 text message 阿飛，我睇《風林火山》好撚多。跟住你點覆我？哦，好多啊，好多啊！跟住我興奮嘅，我期待呢部電影嘅，同大家一樣啦，都係哇！都市傳說期待8年，係一直又聽，唉，好似點？我哋又認識 Juno， 係咁，我哋又會問下佢，喂，究竟幾時㗎？係搞緊啦，搞緊配樂啊，搞緊後期啊，每次都係用呢個答案嘅。係咁我哋 OK 好啦，咁跟住哇，真係上喎。係跟住喂。首先佢康城已經係有啲 bad review，唔係太好啦，係啦，唔係太好啦。咁我哋都哎呀死啦，屌你乜點唔係太 Q 係嘛？係。咁跟住冇理由嘅，會唔會啲外國人唔識睇啊？定點啊？跟住啲人又話唔係喎，人哋啲評審啊，外國人。咪一樣睇幾廿年電影，有咩戲唔識睇啫？唔會嘅。唔會睇撚嘢啊！午夜場1點幾，係啊，會唔會眼瞓啊？瞌著咗啊？定即係我哋諗好多唔同嘅理由嘅。因為認識 Juno 呢個人咧，佢啲嘢係妥嘅，即係好撚嗱殭屍你知大家都知我哋 fans 㗎啦 ，huge fan 㗎啦。佢俾人搶撚咗贏撚到 Best New Director， 我都覺得係哇唔撚抵嘅，我覺得啊。咁就跟住佢同我哋拍嗰個concert。金榜題名，哇！成件事又妥啊 ，right？ 成個 direction 好撚型啊 ，right？ 冇理由呢個片太 Q 啩。即係佢妥當到，即係我哋先講少少我哋同阿 Juno 嘅 background 咯。因為坊間好多評論啊，各樣啊，都係講部電影或者啲角色啊，或者點樣好啊、唔好啊，各樣。但係我哋係真心識佢，而我哋知道我哋同佢一齊合作做過嘢咧，熟添啊，熟嘅OK 啦。咁會。多啲細節，知道呢個人有幾細節。就講金榜題名就已經係，我每次見到佢都係攞住部電話喺度猛咁打。佢猛咁改啲嘢，猛咁改啲劇本，猛咁改啲對白，猛咁搞。哇，好細心，好用心喎呢個人，即係唔係求鳩期嘅喎。未講個電影之前咧，我都想講一講唔知係咪因為我哋識佢，真係 friend 嚟嘅。佢做嘢對所有人，我覺得都好撚妥嘅，即係我意思對演員啦、工作人員啦，我覺得佢好有禮貌，好有個態度，好妥嘅，唔鳩嘅。因為傳説中呢部戲好多背後嘅人做 behind the scene 啲人咧係都幾辛苦嘅，有個 stuntman 出嚟講嘢添 ，right？ 我睇完個歌，我睇個鏡頭，我明。係要咁嘅，其實當然溝通方面我唔知點溝通啦嚇，大家啦嚇。但係以我所知，佢嘅 style 唔會去到咁撚刻薄啊！我意思，即係除咗呢個 style 之外，我都知道有好多 behind the scene啲人都覺得唔撚撐，唔中意。唔講電影先，講成個 overall 嗰個 production 先。我只覺得唔知，因為我同佢合作幾次都係好撚妥當，好撚舒服嘅。我就未合作過電影嘅作品啦，但係上次金榜題名即係拍少少 footage， 好少嘅 footage，一 shot 咁樣，冇 hard feeling 嘅，我唔知其他人，但係當然你講到頭先即係最多人講緊嗰個鏡頭就係阿任賢齊啦，廁所打完，然後拖佢出去，然後上吊啦，吊頸。咁我自己睇，喂佢有分鏡嘅喎。即係佢唔係一個鏡頭落㗎嘛，佢有分咗鏡㗎嘛。唔係有一個佢拖完之後拉佢上去，我圍緊嗰度都一路吊緊㗎啦，吊緊㗎啦就係吊撚住㗎啦。到時用咩都好啦，用咩鏡都好，你會見到佢腳拉，見到腳嘅啫，跟住拉佢上去，跟住見到佢最 end up 係有分鏡。當時我記得，所以
喂講咩？如果喺嗰個鏡頭裏邊，當然嗰個 stuntman 或者好多其他現場嘅人會受到好大嘅震撼，覺得唔應該咁樣拍。係啦，唔應該，我都係認同嘅，認同嘅。係。但我想講，我覺得嗰場戲好好睇。我想講嗰場戲好好睇，好哇 What the fuck？哇殘忍喎，即係做到喎。而我好記得即係咁樣講，好唔負責任嘅，我覺得。有個導演曾經講過，好嘅導演係會逼死人嘅。當然係殘忍，亦都係你可以話，哇！呢啲心理變態嘅導演，我哋唔會合作，乜都得。係。for 我哋觀眾，即係對唔住大家咁講，對唔住所有工作人員，係好震撼喎，對我嚟講。但係我係某程度上我會明嗰樣嘢，但係都係我唔係咁認同嘅。喂，我哋兩個都係演員，做撚到你咁嘅，你都知道，喂，大家都要溝通下先，即係真係要溝通下先咩料先。即係大追捕。係啦，嗰條樓梯我哋跑7次跑到嘔，咁大熱天時30幾度着羽絨，咁係咪有需要由底跑到上去啊？係咪一早可以？喂，你 cut 咪得咯，導演。Supposedly 係咪啊？係。end up 最後都係見唔到，仲要就係乜都見唔到添。咁嗱，唔係投訴，係講緊譬喻啫嚇。其實呢個 situation 可唔可以放翻喺呢個鏡頭度咧？任賢齊呢個鏡頭度，喂，可以唔使咁拍啊，都可以做到嗰個張力啊！我唔夠膽，呢個係問題嚟嘅。問題嚟嘅啫，唔係我話有方法或者challenge 任何人，唔係係啦，就係咁樣啫，一個問題。同埋我哋討論緊件事啫，因為我哋講緊呢個戲啊嘛，我哋講緊呢一個多人講噶嘛。咁當然of course 整親嗰個人 of course it's really bad. Yeah, we feel sorry for you too for real. 一定要溝通得好。但係如果我睇完之後，我覺得that's why， 因為佢真係一鏡嘅。即 of course 應該淨係見到腳，梗係唔撚使掉啦。因為佢最後嗰度係佢有少少嗰啲叫做咩啊？佢有個術語嘅，見唔到個頭噶嘛，係啊，淨係見到個身少少喐咁樣啊嘛，係啦，係啊，但係係一個 shot 啊嘛，拉上去咁樣，係嗰個係多，可能係嗰個一定多過10秒啦，一定，尤其是如果拍緊嗰陣時候已經 edit 咗噶咯，係啦咁樣，所以嗰個係嗰個希望各個單位就和氣啦，最緊要希望呢樣嘢啦，各個單位都係好啦和氣，繼續拍好正戲。但係我想講部戲真係好撚正，我唔撚明點解啲人係咁踩呢部戲，我真係唔撚明阿肥。因為如果你話 cinema，this is fucking cinema， 每一個鏡頭型嘅 dope 嘅 ，OK， 演員唔撚使講，全部都係粒粒，除咗星之外，粒粒都係舒服，一啲味精啱啱好，全部 perfect，right？Even 杜德偉出嚟 ，what the fuck 做得好好 ，right？ 你會唔會覺得係因為我哋同佢係認識？又同佢合作過音樂啊，或者嗰啲演唱會啊，會唔會有少少 bias 咧？我去到最尾，我哋由頭到尾啊，有冇咁好戲？成日都講阿飛，我睇嘅咧感覺嘅咋，唔關 buy 唔 buy 嘅事。你拍 shit 我都冇面俾嘅，我拍 shit 你都同我講人，你拍到咁啊！即係譬如我哋拍感覺，因為其實個感覺啱啊，我覺得。跟住啲人屌佢 edit。我覺得冇嘢，我中意呢啲 edit 添，我中意呢啲咁樣短散，仲撚型添，我覺得，即係我覺得啫。即係就係電影係咪一定要有個框架架構？劇本係咪一定要咁樣寫？人物係咪一定要咁樣介紹、咁樣完整？係咪每一個人都要咁樣先至為之一部電影？係咪要咁咧 ？Good point。你講完呢個之後咧，係我覺得係，我只覺得。所以啱啦，你問翻呢個問題，我真係想問，係咪一定要跟書讀書就係咁樣讀？你係咪咁樣去咧？即係如果跳出咗個框框，哇！唔可以咁嘅，係咪咁嘅咧？我自己都有個疑問，而呢一套戲正正就係佢有啲嘢係唔齊全嘅，但係我覺得有啲嘢唔使交代啦。有啲頭有啲尾唔使要啦。交代仲要書。重點。係。然後你明，其實一個好簡單嘅古仔，然後就冇咩唔明嘅地方咯。冇㗎，我就冇嘅。係啊，我就冇嘅。我覺得剪接好好添。剪接好撚好添。我覺得剪接好。我覺得咁樣剪仲撚型。係啊，好多啲煩嘅嘢咧就唔使要啦。即係重點。
當然啲對白可能有啲人會覺得哇呢啲黑幫警察毒品戲有一個 typical 嘅模式，一定要咁樣嘅。點會講嘢咁文縐縐㗎？即係有少少可能啲人講屌懶型。貨我覺得幾新鮮，係要咁咯。貨我覺得幾新鮮，係型喎，要唔通 shit 咩？係好多人話哇屌啲 CG 假咗啲喎，銅鑼灣。我想話係8年前嘅作品，係啊。咁我會俾佢過，係有啲位係冇，當然唔係 up to date 嘅 standard 係嘛？係啦，但係你睇戲啫，唔係評價噶嘛入去。喂，入去幫我睇幾屌。而家唔係考試交功課，我而家整咗部戲出嚟，你做唔到嗰個 detail，扣1分，扣分，係啦。會唔會係大家好多人入去睇係因為我攞住本分簿呢度唔得啦，呢度唔得啦，呢度唔得啦，扣分，可能會唔會係咁咧？對喂，去到而家呢個位，我淨係喂人哋有錢有罪咩？屌你個閪！即係我去到9位啦已經。即係喂，其他嗰啲都好撚都有錢出嚟做啲嘢都垃圾到閪啦，你又唔撚屌？可能佢離地啊，佢唔夠貼地，而香港而家普遍嘅都係中意貼地。咪貼地 OK，但係離地唔係 fuck off 噶嘛？佢離地係咪好核突先？係咪先？即係你出個 story 都要諗個咁煩嘅音樂去整個啲音樂 so amazing，影碟叉燒個邊，佢但係啲相又鬼死咁靚喎，即係乜都靚過。咁佢哋個妖真係好離地喎，呢個人好離地。即係我覺得我只可以咁樣分析。唔喜歡係。你太過離開群眾啦，你啲嘢太離開群眾，又靚又正，又唔係太離開喎肥。美國都好多呢啲咁樣嘅 vibe 㗎啦，韓國已經玩呢啲咁樣嘅 vibe 㗎啦，即係唔算唔離地㗎啦，其實係嘛？唔離地㗎啦，離地得冇品味就爭啲啦。咁如果離地得有品味，我 buy 佢嘅品味。每一個先喎，每一個警察局入邊，蛇羹餐廳入邊。每一個景都，我屌，跟住開會，警察開會喺上邊 pan 上，佢好多呢啲 top shot。I mean 好多呢啲 top shot。俾你過啦嘛。係嗰啲 detail 就唔使講啦 ，detail 麥師傅就真係一流㗎啦。衫又型 ，shout out Matt Ho 佢個幫佢整衫。Matt 做啊 ，Matt 做㗎 ，Happy 又有份 ，Janine 好似有份幫手 subtitle 又係妥嘅，因為 Annie 睇嘛。係 Annie 睇就 subtitle 都平時啲 subtitle 你會 cringe。即係講緊字幕。字幕佢 subtitle 都係妥，舒服明。即係外國人會睇到嘅。冇錯啦，OK 明白你舒服，唔係即譯㗎嘛，佢舒服。OK 都。即係 overall everything is on point。Yeah man。所以我睇得完 I'm shocked the fuck 啲人屌撚到咁咧。當然好，我其實我啲人話有冇搞錯啊？喺紅隧瞓覺，然後一拱道門出去咩？咁我覺得就係喂呢第一個 shot 咪話咗俾你聽，呢一套戲唔係現實嘢咯。係啦，冇錯。唔係現實嘢咯。冇錯啦。咁已經係，我覺得就係要記唔記得？我都話入場睇之前，我覺得應該要放低晒所有我哋對電影嘅任何咩規矩啊、formula 認知啊，然後嘗試進入去導演個世界，佢話俾你聽，佢個世界係點？如果你抗拒呢個人，你就會抗拒佢一切㗎。冇錯啦。你如果你冇咩成見咧，即係用咩色眼鏡咯？有色係啦，用有色眼鏡睇呢個人咧，你已經所有都 shit 㗎啦。即係咁講。係咯，係咯。即係我講嚟講去都係嗰樣嘢肥。我要睇佢，我要入去睇 Jurassic Park。我入去睇，我梗係入去睇，係入咗去 Jurassic Park 嘅世界啦。原來呢個世界有恐龍嘅。係侏羅紀公園。冇錯啦，有恐龍，有恐龍嘅飛嚟飛去嘅，哇好撚驚啊！如果我入去睇呢個世界冇恐龍㗎咯，喂屌咁搞！即係你姑媽喎，姑媽即係下下都屌，即係不如冇睇。係 Predator。搞錯啊！人都係咁樣咯，係咯，咁冇鐵血戰士啊，未來戰士啊，Alien 冇㗎啦，冇㗎啦。世界邊度有 Alien 啫？咁
你明？你唔得，你入到，我覺得入去就係用嗰個感覺咯，係。所以你講嗰樣嘢 point 啱，但係唯獨是你講另外嗰樣好撚啱。你話金城武嗰個第一幕嗰一幕咧，如果佢唔係一路 review，你我聽下嗰個你個 point 好好。因為嗰個係大家都就算你未睇戲，你都睇過呢個 shot 㗎啦，就係第一個 shot 金城武喺個紅隧嗰度，好靚嘅被，好靚嘅張床瞓喺度，跟住然後點煙。跟住 A 同Siri 講嘢 ，Good morning Mr. Lee，跟住然後起身出去飲咖啡。呢一個 shot 大家都睇過，因為佢都剪咗出嚟嘅啲 intro 啊、預告啊咁。我想話，如果我冇睇過呢一幕，如果我喺戲院睇第一幕係咁，我會好震撼。仲撚震撼！我係冇咗嗰個震撼，我係嬲嘅，miss 撚咗，係啦。佢連嗰張被嗰個擺動靚，即係嗰個皺紋嗰個被咪被咯，佢哋唔係。佢係 detail 到作狀，你可以話。有啲人會覺得哇好撚作狀，但我覺得係 detail。係要咁玩，好似浪咁樣嘅鋪，哇，好靚啫。係要咁玩，好靚啫。好靚，架飛機都靚，好撚長呢個 tube 咁樣到咯，即係起碼特別所有嘢係我覺得靚 colour tone 靚啲。我就最麻麻呢一個，所有嘢都好好美術。我係最麻麻嗰個咖啡嗰個頂。同埋嗰個吊高晒隻手，即係我覺得有啲唔方便嘅，令到個主角阿金城武令到佢好似哇，唔係佢懶係要 brew 嘛，好撚長咁樣 brew 嘛。係。我自己覺得嗰個有少少死啦！我覺得作狀咗，因為嗰個頂咁中式，同嗰個嘢咁好似日本好未來咁，死啦 ！contrast， 我覺得死啦，會唔會好作狀啊？咦，佢話咗俾你聽係作狀嘢喎，大鑊啦！點解睇落去唔係？冇嘢嘅，係靚係型嘅。佢拍所有人型出嚟型靚，冇唔錯，你話即係唔係錯嗰隻，唔係多味精，係 perfect。OK 啊，好，我唯一唔係唯一啦。頭先講咗我有啲有啲 point。另外就係我覺得杜德偉好多位都係講鋪緊。唔想杜德偉翻嚟，因為阿高圓圓唔想佢翻嚟。但係阿金城武又好想佢翻嚟，因為想兩兄弟重聚，然後一齊搞翻即係喬賢集團啊嘛。但係轉好嘅佢想。係啦，但係點知勞師動眾翻到嚟，好快就瓜咗啦。即係我覺得喂，套戲有一半其實有好多係講緊佢噶嘛，都有少少愣住噶嘛。啲人嘅 comment 好多講呢樣嘢，係每個角色唔夠長。我唔係唔夠，我覺得唔係唔夠長，我覺得係唔知因為篇幅所限而好煞有介事地要揾阿哥翻嚟，連老豆都話你唔使再探我啦，如果你揾唔到阿哥，係咪啊？到最後係幾快就已經咁啊俾梁家輝崩唔實咗。會唔會你覺得有唔夠震撼咧？係有少少，佢出嚟都震撼，都可以。卒之咗出嚟，即係最後望大佬，哇！以為係刮出嚟啦佢，跟住呢個有少少嘅，因為我覺得我一定要揾一啲位咧，去 balance 翻你。如果唔係咧，我哋會狂讚到人哋以為我哋收咗錢啊！如果你話有啲好多細節，呢啲都有多嘅。即係如果你話嗰個報警又唔夠，你頭先都講咗啱㗎啦，8年前啦，大佬，梗係 of course 係 you know，but overall 係 OK 嘅，我覺得好 OK，overall 好 OK，即係好多人我睇完我話我喺 story 講話我好撚中意《風林火山》，好多人即刻 DM 我，喂真㗎，肥哥，喂真㗎，你覺得好睇啊？我覺得好撚好睇。佢話係咩？我係好好睇，我覺得。我話你一定要學我頭先講就係話，一定要你放低你所有嘅合理啊乜嘢，進入佢個世界。佢個世界係好睇嘅，我覺得。當然如果你熟佢嘅，你有跟開佢嘅音樂啊，佢嘅電影啊，之前佢全部嘢有拉能嘅。係咩？佢全部嘢有拉能，佢全部嘢用翻，例如。Juno 自己咪演個角色，佢咪自己引爆個醫院嘅。佢咪打電話去999嗰度報警，佢咪講好多咩人咩身份，係佢自己演過嘅臥底啊嘛。其中一個係細鳳，細鳳就係
金榜題名裏邊佢咪做細鳳咯？係。我睇到哇細鳳喎！金榜題名就係用呢個嚟 inspire 寫金榜題名。呢個係 inspire 金榜題名，所以佢就用呢個嚟寫金榜題名。shit！係。即係佢好多嘢都有啦，嗰啲名又係復仇者之死，佢又有用翻嗰啲角色嘅名。係。佢個世界觀就係咁大，佢中意呢度抽啲出嚟繼續 explore 又得。係。咁即係咯，我覺得好 cool 嘅。我覺得香港有呢啲咁嘅電影，我哋應該係其實開心嘅，因為我成日入去睇咧，我驚 shit 啊 shit！我同你點樣講金榜題名？屌，唔係風林火山，即係我哋講有冇咁可以好撚尷尬講咯。所以，但係我哋點解咁耐冇拍咧？係因為真係冇期啊，根本冇期冇時間，所以我哋希望 catch up 翻多啲啦。另外嗰個女仔啊，殺手嗰個咧，嗰個幾撚型嗰個邊個嚟？含住個刀片嗰個，佢係北京演員嚟嘅。北京嚟，係北京演員嗰個係。係嗰度有幾多專導演嘅作品嘅隱喻或者嘅投射，例如嗰場啦，古天樂喺度，佢咪喺後邊即係剝衫剝極都剝唔到，跟住然後落咗浴缸浸佢啦。嗰度其實係阿 Juno，我自己覺得唔知係咪 Juno 嘅，佢有隻歌叫做一個男人一個女人和浴缸，我唔知係咪。I mean maybe。因為你睇到，譬如Easter egg，因為而家都有好多評論講咗好多呢啲佢嘅隱喻出嚟㗎啦。咁我都有睇到。咁其中一個都幾明顯嘅，就係喬賢集團啊嘛，佢個公司叫做。咁佢嘅歌叫麥俊喬啊嘛，佢叫做麥允賢真名喬賢。That's pretty sick actually。咁佢係細佬啊嘛，阿金城武咪細佬咯，杜德偉阿哥啊嘛，咪阿寶咯。佢哋兩個阿爸咁樣咯，有少少佢哋話而家有少少係一個好似係一個家書咁樣。阿 Juno 寫咗封家書俾阿寶同埋阿爸，唔知係咪？啲人咁樣解讀。其實就算我哋問 Juno 都唔會答係定唔係。係當係啦。當即係你大家可以咁樣好似係喎。仲一個人啊，一路 rabbit hole 入去一路諗。因為金城武自己都講，佢自己係演緊導演。佢有個20幾分鐘嘅訪問出咗嚟嘅，係啊，我睇晒㗎，之前已經。That's so sick。係啊，咁佢都話，我覺得我自己係演緊導演其中一面。Interesting。幾得意，好得意。我想讚一讚阿古老闆，真係呢啲戲，我好撚想讚古老闆。古老闆好勁啊！如果我以前你有啲戲，我就唔知講啲嘢，可能你又唔係咁開心咧。我真係要道歉，因為你呢一部戲真係哇！佢即係可以睇翻拍到佢係8年前都撚到型到咁喎，同埋全部嘢係 perfect，而且佢條線亦都係最清楚啦，最撚型添。佢條線最清楚㗎啦，係啊，即係我冇人冇物冇家庭冇仔女冇親戚乜都冇，自己一個。即係佢好清楚佢條線點解要做殺手，佢最後佢點解要還翻條命俾人，好清楚。同埋佢講嘢自然啊，粗口嗰樣嘢咧好撚自然啊，即係真係嗰樣嘢啊嘛，黑社會係呢隻噶嘛，殺手係呢隻噶嘛，係咪先？好撚舒服。最正嘅先係同阿包姐嗰場勁啊！包姐 insane bro， 當然㗎啦 ，the best。唔好要揾包姐上嚟咧，我哋可以就好啊，可以就好。邊個識包姐啊？喂，有冇啲行內人識包姐，或者可唔可以幫我哋？問下人啦，我哋都好想問下先。包姐真太撚勁啦，包姐好犀利，好撚勁。跟住佢 explain 嗰個 fabric，個布係 Janine 嘅，勁。即係嗰個 detail 係勁到密碼原來係啲布，係咩布係代表乜？係紐係代表乜？袖口紐幾多粒係代表幾多個？哇！呢個密碼我聽，哇勁喎！即係呢啲 detail 係，其實套戲有好多 detail 係會令到你 OK， 真係勁，真係有心思，真係有心思，好嘢。係咪？哇！銅鑼灣落雪槍戰，一嚟個頭好大，開到哇吸引得你好緊要嘅，係咪有啲咁樣嘅走勢咧？你覺得？套戲成個走勢係咪咁樣啊？冇。
我都唔係咁覺得，唔係咁樣感覺，我都唔係咁覺得，因為嗰個都係好撚震撼，係落即係擺明3條煙13張3條煙頭㗎啦。但係你去到係 Marvel 咁震撼，即係仲可以接受楞埋後邊嗰一紮嘢，因為嗰一紮嘢用其他嘅震撼嚟平翻開波開幕嗰一幕啊嘛，我覺得咯，係，所以完全唔係。同埋有幾多位係睇到啊導演睇咗好多出色嘅電影，你睇到嘅，而佢記得到嗰個場口，哇！呢個場口，我唔夠膽話係致敬或者咩，因為坊間好多話係呢度係致敬乜，呢個係致敬乜，呢個係致敬乜，我唔知啊，我唔夠膽咁講。但係我睇到有少少，咦呢度，哇咦佢咁拍咁嘅鏡頭，我 remind 到我有啲戲啦。嗰場阿金城武喺度同大家講，我知道喬賢集團今咩幾多週年啊？之前有啲咩唔光彩啊，但係我哋想即係撥亂反正啊咁。嗰一場戲其實好似 Dark Knight Batman 小丑行入去嗰個一大個唔知乜嘢場合，跟住搶咗女主角杯香檳又飲啊，跟住嗰次我覺得哇係好，我即刻 feel 到係嗰個感覺。我唔知我噏嘅啫，我鳩噏，我揣測嘅啫。好完全唔出奇啦 ，Inspire 睇到廁所唔出奇。廁所任賢齊被殺嗰一幕，我覺得有啲咁多係007。Daniel Craig 即係睇廁所黑白嗰場咧，哇！嗰場好撚勁噶嘛，係嗰場好撚勁噶嘛。咁我覺得哇，我唔係話佢 reference 佢，而係我覺得佢拍到嗰個震撼喺廁所係應該咁拍嘅，係應該咁拍嘅。係，我覺得幾 cool 嘅，正啊，cool 嘅。我覺得mainly 嘅嗰班演員真係好勁啊 mainly 阿飛真係太撚勁，好勁啦。嗰個女主角叫咩名？高圓圓。拍到咁撚靚可以靚啊！但係我唔中意佢個平音。佢拍到平音都靚嗰先。我覺得佢唔平音就全部人平音好撚柒啊！佢一平音幾撚型，個撚個仲有撚晒嬲，佢就雞翼就，佢就雞翼就，係啊，吹鳩你咩？六件 layer 係啊，六件 layer 佢雞翼就，我而家好撚熱。阿家輝哥哇嗰個 shot 咯幾有型啊！喺個底嗰度一人咁樣側住咁講嘢，係哇嗰套衫起碼都6件佢。一件小洋裝，跟住即係話俾人聽，女仔唔怕凍，真係嘅，真係嘅，真係嘅。愛靚就可以唔愛美嘅。fuck you，係啊，佢哋熱到出晒熱痱啊，肯定。呢個一定又係細節嘅 detail，你嗰啲 challenge，女仔唔怕凍啊，要靚唔要命啊，要靚唔要命嘅。係，哇，梁家輝又係 pro，真係，我覺得佢哋都攞個個都攞 A game 出嚟啊，係個個都攞 A game 出嚟，真係好好啊！我好想。希望繼續可以有得拍啦，再即係你話賺翻錢，我覺得問邊嘅係嘅，即係你話4億用撚咗，你話賺翻錢真係問邊，尤其是而家唔容易，好難啊，好難。cover 都已經執撚到㗎啦，希望都有咁係啦，即係唔會咁唔係唔用咁貴，可唔可以拍到咁樣嘅咧？阿肥你覺得？而家我可能得，因為有 CG 嗰啲可能又平咗 ，AI 幫手又唔係佢話 lighting 啫嘛 ，angle 啫嘛，都係呢兩樣嘢。咁我講真係俾人掉撚個塔皮啦。咁唔係，佢攝影嗰個真係好撚勁，即係阿劉青雲喺個警車度去銅鑼灣，跟住然後 boom 架車，嗰個好撚正，跟住咁樣出嚟，係反轉。哇！我睇哇！即係 for Hong Kong movie right？I mean，you know，真係哇！我哋國際嘅希望呢個真係去到 international 㗎。跟住接阿大軍出嚟，俾人殺死，砰爆炸，跟住嗰個導遊嘅砰，係即係嗰啲係喂屌好多心機去諗嘅。所以呢一紮細節嘅嗰啲條已經足夠，我覺得呢部戲好睇。係你明唔明？呢一紮即係港布啊，同阿包姐嗰個仙啊，好多個仙吊頸個仙啊。你話車反轉，跟住佢出嚟咁嗰個先啊，有好多 even 同 Ron 一開波，掃撚晒，係冇咩冇點解唔好睇啊？好奇怪啊！點解唔好睇啊？好多嘢，其實睇完之後咧，我一路喺度同個朋友傾偈，一路諗緊 shit 嘢嘅，我揾緊 shit 嘢添啊！我揾緊。跟住嗰晚啊，我係熱烈討論，因為我嗰班街坊全部睇晒，狂傾喺度。跟住我有個 friend 忍唔住，你瞓未啊？我未。我而家上嚟揾你，上咗嚟屋企飲咗3支紅酒，就係傾部戲。即係我話喂，一部電影可以引起熱烈討論嘅係幾難得嘅一件事。係
當然有啲人話，你係誇張啦，你哋咩？你唔好信我哋講，你自己入場睇。冇錯，你知我成日都講，冇撚信啊！真係冇撚信我哋講啦，冇撚信其他啲人講嘅 comment，自己睇跟住就真係 comment。係啊，因為如果你入去，你以為自己我做咗電影40年㗎啦 ，OK？我做咗電影40年，我睇你咁撚樣拍法4億，你揾唔翻錢喎。而家唔係拍部戲要揾，即係唔好諗呢樣嘢先。而家講個作品得唔得先？係。揾到錢上面決定嘅啫，即係咁講啦。個作品得唔得先？當然未去到破地獄咁撚到，破地獄我覺得好撚到。OK， 但係呢個戲嘅 cinematography、soundtrack 係黐撚線㗎，大佬啊！係，同埋好彩咧，我係未睇之前咧，我睇咗一個影評係咩咧？佢兩個係做啲影音嘢嘅，佢就話佢冇讚冇，佢唔係彈，佢純粹係講。佢俾咗一個 advice，我覺得我好彩攞咗佢個 advice 就係咧，你哋要睇，你哋一定要揀一間好啲嘅戲院，銀幕大啲，要靚啲、光啲，然後個聲效要好。我就好彩，我嗰日買到喺新城市廣場，我喺 Movie Town 睇，靚畫面、靚聲 ，enjoy 到不得了。我 Times Square 睇不得了 ，Times Square 睇到 Dolby。好好，係好好，聲畫音樂唔使講啦，係音 Luigi， 即係好勁啦。所以我覺得淨憑呢一紮嘢，我哋係可以 proud 嘅 masterpiece， 我覺得真心。絕對要留意古天樂浸死 Even that scene 嗰場嗰個配樂真係勁。我屌！哇！我直哇呢隻勁喎，最正係做乜你無啦啦殺鳩人？唔係㗎，我提一提佢。冇人係家人，係啊！你唔係喺度揾家人，冇人係你家人。呢度已經係贏撚咗啦，俾你過啦，我淨係。係。如果無端想殺撚咗，做乜撚嘢俾人屌啦？呢個真係我提你啊，我都可以隨時懟冧你啊！呢度冇家人嘅 ，what the fuck？其實啲羅海鵬出嚟，你陣間快啲搞掂佢講嗰個。哦，佢話快撚啲啦，跟住懟好啦，唔好撩啊！即係懟落嚟，唔好再喺度炒料啊！懟落嚟好啦，唔好料啊！哇！呢啲已經係好型嗰啲對白。Anyway， 分數時間。我都好高分啊！我都好高分㗎。我去到唔係嗱，唔係因為係好睇，係正嘅。又港產片又會稱高啲啦，識得又稱高啲啦。嗱，你港產片稱高啲，唔可以識得稱高啲唔得。你唔會為個認識嘅人拍到套咁大嘅製作而好睇而驕傲咩？呢樣嘢 of course， 咁咪稱高啲咯。分數喎，而家講緊係都會。即係我會點樣去睇完係咪開心嘅咧？開心喎，開心。我驕傲喎，好睇，有部咁嘅好電影喎。香港有呢部嘅係 masterpiece。係啊，我會放低啲嗰啲演員嘅咩有啲唔知咩消息啊，乜嘢嗰啲嘢放低嘅，嗰個就私人㗎啦，嗰個係另外一樣嘢嚟㗎。我哋講緊嘅戲啫，講緊嘅戲 OK， 係啊。我去到8.9分，8.9你度，可能9都得。哇！你真係好撚高，咁又好撚高，好撚高啊！我好中意我都。我係8啊 max。OK， 係8分。8分。有咩影響到你嘅評分咧？冇啊，因為我覺得如果你話我會評嘅譬如破地獄，我覺得太撚正，真係唔同片種啊嘛，唔同片種啱，咁但係都係感覺嘅啫 ，right？ 即係入到去睇嗰個真係好，我又喊撚到又 feel 到晒，你明哇又靚嗰個感覺好撚強啊 ，OK 係啦，呢個入到去靚係 dope 嘅啱嘅，但係即係。都特別，但係未去到係有啲 twist 啊嗰樣嘢。我中意電影有啲 twist 嘅嘛，佢冇乜點樣 twist。係平 straightforward 嘅，係但係 cinematography sound everything it's great 係啦咁樣嘅。好啊 ，yeah fair fuck yeah so yeah please 我希望呢個去到起碼我希望啊去到 at least 2億啦，希望得啩？希望問邊而家幾多5000幾？大陸好似4000幾5000。香港就好似800萬定600幾萬，以我所知啊，可能我錯，同埋我哋出咗街應該都唔準㗎啦呢啲數字，所以我哋唔好講啦。唔好講，我淨係希望 at least 去到億以上咯，即係億聲啦，希望，因為呢部戲希望，因為大家都係呢一行，希望呢部戲爆珠，個個都可以，當然啦，有飯開啊。Yes， 好，有冇咁好戲？
福林火山福林山 the sun of the neon night，right？The sons of the neon night，yeah。咁啊，signing off之前阿飛comment like share subscribe 黐乸晒線我哋個 channel，令到我哋做更多好嘅有冇咁好戲，同埋24/7 talk。喂 ，pay me 嘅 QR code，你認同又唔認同，都想繼續聽我哋兩個喺度噏下嘅話咧，數佢支持我哋做更多精彩嘅訪問節目。講起呢個都要多謝，即刻你講完呢個之後咧，YouTube 嗰度有人錄口音定咩？有好撚多人都係係啊，多謝呢個係 really appreciate。No really，你哋有個心啊！係啦，你哋有個心，多與少都係有個心。真係，我哋唔睇嗰個 number 啊，淨係，總之有，起碼有啊。So much love，多謝，thank you so much，support Hong Kong movie for real。 Thank you， peace。